草如茵，跟住嗰邊又海岸線，係啦，係咯，直情係好似唔係瑞士咁，飄嚟熱咗。好，嚟到我哋第二個點 ，Padbury Beach。Padbury Beach 嘅沙灘。係啊，睇唔見唔見到袋鼠啦？袋鼠，盼望你哋揾到袋鼠。咁我哋咧3架車都差唔多同時間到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或者叫做石春灣，或者叫做原石海灘，係啦。咁好似一個好似而家嚟咗森林咁樣嚇。咁但係其實咧出邊係一個海灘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呢度咧稍稍停留一啲短時間。好啦，咁你而家見到呢度有個牌，就係寫住Padbury Bridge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個袋鼠嘅沙灘咧，哇，真係喎，哇，食緊嘢喎，唔好撩佢咯，係啦，哇，真係喎，連袋鼠都中意去沙灘喎，嚇？你有冇？真係喎，跑過嚟喎，唔會打你㗎。係唔會，冇攻擊性，可能真係想，即係有嘢食啊！佢知嘛？係咯，想食嘢啊！哎呀，拗痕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！Shall we take a photo with it？得喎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個袋鼠嘅灘啊，冇令人失望嚇，咁啊，真係有一群袋鼠喺度嘅，可能係成個家族。咁睇下周圍啦，好多樹木㗎，亦都冇乜人嚟，好靚啊！一個隱世嘅海灘，係啦，咁下低都零零丁丁有一隻啦，散落喺其他嘅地方。大家見到咧，哇！啲樹木高高啊，好似入咗森林之後就見到一個咁樣嘅海灘啦，係啦。哦，咁啊最開心可以同啲袋鼠影下相啦，可以咁近距離喎，而且呢啲好似都係比較有活力啲喎，嗬。咪有啲冷嘅。係咯。好，不如我同你都去揾翻一隻影翻隻相啦，好啊？好，俾你。好，我哋嚟咗咧，呢一度係一個海灣食蠔嘅地方。咁咧出邊有啲好似船，又好似魚排咁樣嘅。我相信可能嗰啲就係類似香港魚排嗰啲啦，可能就係養蠔嘅地方啦。咁而家哇，你睇下呢個灣，哦，好多人釣魚喎。
小心我地下。OK，好啦，嗱，見下啦，係咪？出邊嗰啲似唔似啊？似唔似魚排啊？好似啊！另外咧，嚟到呢度嘅碼頭仔咧，都有人釣魚㗎。咁我諗咧，就應該係嚟到呢一間屋仔，就係食蠔嘅地方啦。期唔期待咧 Yeah。好似嗰日喺酒店食幾十隻蠔咁樣。不過呢度唔係任食嘅喎。係啊，每隻都要錢。係咯。咁啊，都唔知有冇人釣到魚嘅咧？喺度有魚獲嘅咧？好，我哋咧就嚟到我哋住嘅地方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準備要攞行李啦，上樓。咁啊，入到去再睇下啲房間係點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海邊嘅，海邊。好舒服啦，好寧靜啦。咁已經咧有人喺嗰度玩緊嗰啲兒童遊樂場嘅設施啦。好，上去。好，入到嚟住嘅房間啦。咁咧，哦，係 special 啊，叫做呢個。呢個貴啲㗎嘛？係咩？係啊，哦，呢度有間大房，有兩個大房咯。因為你哋有兩間房㗎嘛，我哋嗰啲一開就兩張床。哦，咁呢度入嚟做咩啦？即係話要總部邊地啦？指揮中心。係邊度都得，其實入邊我哋都好大。係啊，個內籠好大㗎。唔錯。好，咁啊睇下個外觀先。嗱，擺低啲我哋落去睇景先。哇，好靚喎！幾個窿出嚟緊咧？好，滿唔滿意啦？ Yes。咁你哋揀房咯喎，你用邊個房啊？耶！你哋中意啊？係咪有